Hello，大家好。我哋上次試過馨香嘅達文餅，唔少嘅網友都推薦我哋試下其他嘅老字號。咁我哋距離返香港仲有1個禮拜嘅時間，我哋希望試下唔同嘅達文餅，邊樣好食啲，我哋再買返香港做手信啦。我哋喺義鄉買咗2款餅，一款係香餅，一款係小豆沙餅，同埋成馨香嘅達文餅，一共有3款口味，有原味、白咖啡、班蘭。食咖啡好啊，定係食班蘭好呢？咖啡配水，茶，班蘭味，似咩味呢？佢有隻綠色嗰隻糕呢，三角形嗰隻，好似啫喱嗰隻叫咩？幾得意啊！咖啡都唔係咁中意飲咖啡。呢3款你最中意食咩味啊？白咖啡。白咖啡。但係班蘭嘅味就比較特別。3個我最中意配茶咯。而家我哋試下香餅啦。香餅嘅皮咧比較硬啲，麻麻地我覺得。之後我哋試下小豆沙餅，呢個香好多，佢個皮就冇香餅咁硬咯。OK 啦，決定咗啦，買呢個返去做手信。成馨香達文餅一共3款口味，隻口味都好食，唔會黐牙，而且好香。拜拜，買返嚟俾你哋食啦。